咁我哋今日煮一個新鮮枸杞豬雜湯，但係我哋有新鮮嘅豬雜啦，呢個係豬心啦，呢個係粉腸啦，呢個係豬肚啦，呢個豬腰啦，有瘦肉同埋有個豬潤。嗱，呢個係新鮮豬雜嘅，我哋今日好新鮮買翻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啲黃沙印好靚噶啦，係啦，啲瘦肉咧係梅口肉嚟，好滑㗎。好啦，我哋點樣煮咧？將呢個藥材個湯底擺喺度啦，滾咗啦，就先落少少薑絲煮翻，攪攪佢，等佢煮到薑味出咗個水嗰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就落呢個豬雜都有程序㗎。先落豬心啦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再落個粉腸、豬肚同埋呢個豬腰。你睇我哋啲豬腰係整得好乾淨嘅，因為豬腰成個咧撇開咗之後咧，撇除晒嗰啲白色嘅嘢，要咪會腥味嘅，係啦，咁落咗啦。咁剩翻嗰個瘦肉同埋豬潤咧，就唔好咁快落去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煮得太早落去咧，其他嘢熟咗之後咧，呢個豬潤同埋呢個瘦肉咧會老咗、韌咗就唔好食噶啦。如果太耐啦，呢個係等豬雜煮多有4分鐘到，最後先落呢個啦。啲豬腰幾靚，同埋呢個粉腸。但因為粉腸有啲要識揀嘅，有啲會苦味，有啲係會苦味㗎，所以我哋都精心挑選過啦。好啦，最後我哋會落埋個豬潤，先落個瘦肉，再落埋少豬潤。咁落去啦，大概煮佢1分鐘到至2分鐘到，放佢啦，油落去，少少油，加少枸杞落去，少少油，咁好青綠色啦，你再加少少油落去，少少得啦 ，OK， 咁啊煮一個成個豬雜出嚟啦，就叫啦，新鮮枸杞豬雜湯。然後咧，我哋會落少少杞子落去。